荔枝角雨水排放系统嘅分支隧道完工，四月会展开主隧道工程。渠务署预计整个工程出年年底会完成，到时西九龙区可以抵御50年一遇嘅大雨。陈永林报道。大型嘅隧道钻挖机钻穿地底岩石，打通位于石硖尾泽安道南呢个进水口，象征住呢条用咗2年多时间兴建嘅雨水排放分支隧道完工。分支隧道全长2.5公里，一共有6个进水口，除咗泽安道南，仲分布喺大埔道同呈祥道。进水口会收集流入深水埗至荔枝角一带地面嘅雨水，避免水浸。我哋喺西九龙咧，又有好多唔同嘅项目一齐去进行紧嘅。咁有啲已经系早期已经完成咗啦。所有嘅工程一齐完成晒之后咧，我哋可以提供喺西九龙市区里面嘅排洪能力咧，可以抵御50年一遇嘅情况嘅。不过整个雨水排放系统仲争一条主隧道，才可以将雨水排出大海。主隧道由青沙公路直通往昂船洲，四月动工，部分路段会同港铁荃湾线同日后兴建的高铁路轨交错，距离只有2-3米。主隧道就会做先嘅，广深港高铁就厚啲嘅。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建造阶段，我哋相信咧，就唔會特別點樣影響我哋嘅工程，我哋亦都做咗一啲好多嘅計算啦，我哋亦都各自請咗我哋嘅顧問公司，亦都做咗一個評估，我哋相信咧嗰個難度咧係可以克服嘅。整項工程預計出年年底完成。呢條分支隧道要等到出年年底主隧道完工之後，先至可以一並使用。期間若果落大雨，仍然要依靠其他現有嘅工程嚟疏導雨水。亞寬頻電視記者陳永林報導。